所以嗱，先至聲明啊，呢一條片咧完全係一個促銷廣告嚟嘅。煩親你嘅話咧，嗱唔使 quit YouTube 嘅，遲啲再翻嚟睇下我其他片啊。嗱，今年嘅電腦節就因為疫情關係而取消咗啦。咁但係咧，由今日起啊，至到9月13日咧，觀行集團咧就會舉辦呢個網上電腦節啊。嗱，觀行集團咧就係呢個 SanDisk 同埋 Data Color 嘅代理啦。咁所以今次嘅優惠入邊咧，都會有呢兩個品牌嘅產品優惠嘅。先將最緊急的優惠資訊講在最開頭啦。9月4日、5日、6日晚上的8:30咧，連續3晚都會有呢個 SanDisk 指定產品的優惠開售嘅。4日晚有 SanDisk 嘅記憶卡特價，每款限售10件。5日晚有 SanDisk 內置 SSD 半價，限售30件。6日有 SanDisk 嘅外置 Extreme Pro 1TB SSD 特價，限量10件，再加送旅行插頭。嗱，呢一個插頭咧，佢除咗可以有唔同國家嘅嗰個插頭之外咧，佢仲有咧4個嘅 USB 頭啦，同埋有一個3A 嘅 Type C 頭啊，咁就可以集呢一個轉插啦，同埋充電於一身啊。嗱，如果你呢一刻仲趕得切以上嘅優惠嘅話咧，即刻落到下邊 description 入邊咧，冠行嘅官網嗰度咧去到搶購啦。但就算你錯過咗都唔緊要嘅，由今日開始至到9月13日咧，冠行電腦節咧仲會有其他攝影啊、電腦等等嘅產品咧會有優惠嘅，包括我以下講嘅呢兩樣。嗱，先講一款咧應該會比較多朋友啱用嘅電腦產品先啦，就係佢啦。SanDisk 嘅雙頭 USB 手指 ，SanDisk Ultra Dual Drive Stylus，SanDisk Ultra Dual Drive Plus USB Type C 啊！嗱，呢只手指咧，佢最大嘅特點咧，就係佢呢一個雙 USB 頭設計啊！嗱，一邊咧就係傳統用嘅 Type A 大插頭啦，咁啊可以用喺 desktop 啊或者手提電腦度啦。另一邊咧就係而家越嚟越普及嘅 Type C 頭啦，咁啊近代嘅 Type Android 手機啊、MacBook 啊、iPad 啦、啊，都已經轉用曬呢個插頭噶啦。嗱，呢一種雙頭設計嘅一大優點就係咧，佢可以遊走於唔同嘅裝置之間啊，電腦啦、iPad 啦、手機啦、MacBook 啦，就手提電腦啦之間咧都可以完全無障礙地咧去連接啊，咁啊成為咗咧你要分享一啲大型檔案去到唔同裝置嘅時候咧一個非常之好嘅媒介啦。嗱，呢種特性咧，除咗令佢成為咗一隻非常之實用嘅 USB 手指之外咧，佢仲有另外一大實用嘅功能啊，就係咧手機備份啦。嗱，講起嚟都有啲慚愧啊。嗱，雖然咧我都有為我嘅電腦做備份啦，咁但係咧手機咧就真係好偶爾咧先會去備份一次嘅。原因係咧，即係一來啦，我手機入邊咧嗰啲 folder 好鬼多啦，咁我次次又要揀翻出嚟備份咧，好麻煩啦。第二就係咧，通常我都會用一啲外置嘅電源去插電嘅，咁就變咗好少咧會特登將部電話駁翻落部電腦度啊，咁就令到我咧更加懶得咧去做一個恆常嘅手機備份。嗱，咁但係而家有咗呢個 Dual Drive 嘅手指之後咧，我就可以配合翻 SanDisk 佢嗰個嘅 Memory Zone 嘅手機程式咧，喺唔使有電線陀手楞腳嘅情況之下咧，隨時隨地咧備份我手機啦。嗱，呢一個功能咧喺旅行嘅時候咧就特別實用啊，因為咧嗱，而家有唔少人咧其實都會用到手機咧去記錄翻我哋旅途時候嘅點滴啦，咁就影咗一大堆嘅相啊、片啊咁樣啦。咁有咗呢個咁小巧嘅 Dual Drive 嘅手指之後咧，我就可以喺唔使有電腦同埋網絡嘅情況之下咧，去備份翻我重要嘅回憶啦。咁翻到屋企之後咧，你都可以好方便地咧，將佢直接咧駁翻落電腦嗰度咧，就可以一次過將你所有嘅片啊、相啊就抄曬落部電腦度啦。除了備份之外咧，呢只咁小巧的 USB 手指咧，仲可以作為你擴展手機空間的一個流動的影音庫啊！咁你可以將好大量的影音檔案例如係啲劇啊、戲啊或者 tutorial 等等咧，就收曬入邊啦，就隨時隨地都可以睇到。之餘咧，又唔會壓咗你手機的空間啦。嗱，咁你講下規格啦，咁佢咧就用到嘅傳輸界面就係 USB 3.1 嘅 Gen 1啦，即係而家最普遍用到嘅嗰個界面啦。佢嘅最高傳輸速度咧就係每秒150 Mbps 啦。咁理論上咧，如果一擊嘅檔案咧就要大約需要7秒左右咧就可以抄曬噶啦。嗱 ，SanDisk 呢個 Dual Drive 系列就有兩款型號嘅，咁呢度介紹呢款 Lust 咧就係用咗全金屬嘅外殼嘅，咁佢嘅手感同埋做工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另外咧，其實仲有一款 Dual Drive Go 嘅，就係用咗呢個塑膠外殼嘅。嗱，金屬嘅外殼咧，除咗話美觀同埋個手感好好之外咧，其實都有好實用嘅功能嘅。第一樣咧就係佢個保護性會更加強啦，咁就可以承受到更大嘅衝擊啦，同埋剪壓嘅。
大家可以看到 Type-C 頭這一邊它是一些可以分離的組件製成的，就不似得呢另外一邊 Type-A 頭這邊它是一個一體成型的金屬外殼啦，所以 Type-C 頭這邊它遭受到撞擊的時候就會比較容易損壞的，所以平日攜帶的時候大家就可以將這個金屬的外殼呢就轉去 Type-C 那一邊，這樣就算受到撞擊、剪壓、折曲呢其實接頭都沒那麼容易損壞了。第二個實用功能就是散熱比較好了。晶片電腦這些它在讀寫的時候都一定會產生熱力的，金屬的外殼就可以更加有效將熱力傳到去表面，就更加有效可以散到熱了。有興趣購買的朋友就可以去冠騰的官網上看他們的優惠詳情了。在電腦節期間凡是購買任何 SanDisk 的產品，每一張訂單都會送一個 RFID 防感應金屬卡盒，咁可以阻止你嘅私隱啦，同埋你嘅金錢俾人隔空盜取咗啊！購物滿300蚊咧，仲可以免埋運費添嘅。第二樣要介紹嘅產品咧，就同攝影比較大關係嘅，就係佢啦。Data Color 嘅 Spider X Capture Pro 攝影校準套裝啊！咁佢咧就可以幫到各位攝影人咧，去校準翻你嘅鏡頭焦點啦、畫面顏色啦、明暗對比啦，同埋你嗰個熒幕嘅顏色嘅。咁佢入邊咧就有4件嘅產品啦，咁啊等我逐一咧同大家介紹下啦。首先就是這一樣修正走焦問題的 Spider Lens Scale 焦點校準的裝置，不少攝影人其實都可能經歷過走焦的問題，明明部相機就告訴你成功對焦，但拍出來就蒙了，焦點是有些偏差的。這個問題其實在單反年代就更加嚴重，特別是你用到第三方的一些鏡頭，這個時候我們用這個 Lens Scale 就可以很方便地輕鬆修正你的焦點了。咁佢打開咗咧之後就係咁樣嘅，咁你咧只要咧對準我哋喺呢個黑白嘅呢一啲方框度對焦啦，同埋影低張相啦。咁如果你嘅焦點係有所偏差嘅話咧，側邊呢條嘅直尺咧就會咧可以呈現到出嚟噶啦。咁你就可以根據翻你嗰個偏差嘅方向同埋程度咧，喺相機入邊做翻個微調啦。咁啊，直到咧零呢一個黑度咧係最清楚嘅時候咧，就可以 turn 翻正你嘅焦點噶啦。第二樣就係佢啊，Spider Checker， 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可以咧修正翻你喺唔同光照情況之下引起嘅偏色嘅，同埋咧，當你用到好多機拍攝嘅時候咧，都可以令到唔同機種之間咧產生翻咧一個色彩一致嘅影像嘅。呢件產品咧，對於商業嘅人像攝影師啦，又或者係會用到多機拍攝嘅一啲製作團隊咧，就會有極大嘅幫助啦。咁而一般嘅攝影愛好者啦，尤其是係中意影燈光人像嘅朋友咧，都可以從中咧獲益嘅。人像攝影同風景攝影一個好大嘅分別就係咧，人像攝影咧對於呢個膚色嘅呈現咧係非常之講究嘅，咁所以咧就要講求呢個色彩嘅準確呈現啦。咁就唔似得好似風景咁咧，我哋可以隨意調整個白平衡咧去改變個現場環境嘅氣氛啊。我哋只要先喺現場咧拍低呢一個色板啦，咁然後就可以喺後期嘅時候咧用翻佢嘅專用嘅軟件咧去修正翻啲顏色嘅偏差噶啦，咁就可以產生到咧一致而準確嘅色彩啦。第三樣咧就係呢一粒色仔啦，叫 Spider Cube 啊。咁其實咧佢同前一項嘅 Spider Checker 咧都係相輔相成嘅，咁佢就可以修正翻啲白平衡啊、對比度啊、光位暗位咁樣嘅。諗過呢個設計，其實我覺得都幾聰明、幾精妙嘅。佢頂部咧有一個反光嘅圓珠啦，咁就可以咧將你現場光源嘅分布啊、形狀啊、大細咧都反射翻出嚟啦，咁就可以俾攝影師知道翻光源嘅資訊啦。上半部分咧就由咗中性灰嘅，咁就可以咧用嚟調整翻個白平衡啦。咁亦都有白色嘅部分咧，你就可以去修正翻你嗰個高光啦，咁就可以睇下你最光去到幾光啦。下面黑色嘅部分就可以調整翻暗部啦。咁另外下面呢度咧，佢仲有一個圓形嘅窿窿咧，就可以呈現到咧一個完完全全嘅黑色俾你參考翻嘅。咁喺執相之前咧，我哋只要先調整好 Spider Cube 嘅嗰一張相啦。咁佢嘅數值其實可以應用翻曬咧喺同一光源拍攝嘅所有相片噶啦。同樣啦，呢一件工具咧，其實佢都係對於人像攝影嘅幫助咧會比較大嘅。最後咧就係呢一樣啦。Spider X 的熒幕校色器啊， Spider X 其實我之前的影片都介紹過了，咁詳細的用法大家就可以看翻呢一條片啦。咁簡單嚟講其實佢就係可以幫你咧校準翻你熒光幕顯示的顏色啦，咁就等你進行一啲色彩嘅作業的時候咧，唔會有所偏差。咁 Capture Pro 呢個套裝所包括的 Spider X 咧就係 Elite 版本嚟嘅。
诶，嗱呢一套四件嘅校准产品啦，连埋呢一个咁精美嘅硬盒咧，就系呢一个 Data Color 嘅 Spider X Capture Pro 嘅套装啦。咁对于专业用户啦，又或者系一啲比较要求严谨啲嘅摄影人嚟讲咧，佢都可以话系一套咧相当全面而实用嘅工具嚟嘅。咁啊，电脑节期间咧，呢个套装咧仲有呢个八折优惠啦，同埋可以免运费嘅。最后介绍多一项 bonus 嘅产品俾 Samsung 同埋 iPhone 嘅用家先，就系呢一样啦。Eskins 的两米防撞手机壳啊，点解会介绍呢项产品嘅咧？其实都是出于切肤之痛啊，因为几日前咧，我部电话先至正正系因为爆 mon 咧，而要攞咗去整啊，花咗成千几蚊。咁所以见今次冠行咧有呢一个防撞手机壳嘅优惠咧，都即刻去介绍翻俾一啲咧可能会啱用嘅用家。咁呢个手机壳目前咧支援嘅型号咧就有，而另外啊，佢仲有出俾 AirPods 用嘅保护壳添嘅。嗱，呢款嘅保護殼咧，佢就用咗多種嘅設計咧，去保護翻你個手機嘅。咁包括有咧，呢各位咧有一個 Air Pocket 喺度啦，同埋內部咧會有一啲蜂巢嘅設計咧，咁就可以有效去吸收同埋分散嗰個衝擊力嘅。咁而另外咧，佢裝咗佢之後咧，佢四邊咧係會有一個輕微嘅凸起啦，咁就以免咧你跌落地嘅時候咧，螢幕又或者鏡頭咧會接觸到地下嘅。咁佢採用嘅物料咧就係一種混合嘅物料啦，咁就有抗菌功能添嘅。咁就根據官方宣稱啦，佢就可以抵受到咧两米高度的跌落的冲击的。除了防撞之外，其实它的外形都真的挺靓仔啦。咁啊，简约之余咧，亦都咧手感是很好的。可惜就是咧，佢冇我用紧个电话型号的款式啦。如果唔系咧，我哋买翻100几个旁身。嗱，咁喺冠行电脑节期间咧 ，Eskins 嘅手机保护壳咧就会由原价嘅298蚊咧减到99蚊噶。咁佢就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嘅。如果有兴趣嘅话咧，就可以去翻冠行嘅网度咧睇下啦。好，今次的优惠介绍就讲到嚟呢度先啦。咁另外仲有另一条嘅 YouTube channel， 就系呢个暴力生活志咧，主持人暴力咧亦都会介绍翻今次咧呢个冠行电脑节入边咧其他嘅一啲产品优惠噶。咁所以如果有兴趣嘅朋友咧，记住去睇埋佢嗰条片啦。好，咁希望今次呢条片咧可以帮到大家揾到一啲啱用又抵用嘅产品啦。我哋下条片再见。